樣搞啱朋友，我應該係搞啱朋友。點樣係男女可以識個女仔？最緊要唔知醜。係，我覺得係我覺得概念係主動同佢嘅概念差唔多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咁咧就難得有機會啦，咁啊同大家講下咧點樣去男女當結識異性啊。咁啊，你有冇覺得女仔教女仔最好啊？你嚟講？女仔都比較中意男仔主動嘅，所以單身嘅男士最緊要係咩啊？唔知醜。係啦，咁啊難得有呢個機會啦，咁就都有60幾人啦。佢哋主要佢哋想知道點樣去男女方結單啊，可以結識到異性咁樣嘅。係啦，你要講兩句啊。我覺得女仔都唔介意男仔主動啲或者係唔知醜啲過嚟嘅，最多咪樣衰一次嘅就可以主動啲嘅，咁就可以識到大家嘅朋友啦。其實所有女士們都等緊你哋去開